今日嚟到呢個荃灣站，人來人往嘅荃灣站。今日咧去周圍食下嘢啦，一陣間咧去一間上海生煎包，我哋試下好唔好食咯喎！一齊去，Go Go Go！我哋嚟到呢個荃灣街市街對面啦，咁我哋今日食呢個生煎包應該係，咁一陣間咧仲有呢個豆漿飲飲嘅喎，咁睇下一陣間食得飽唔飽啊？咁我哋一齊入去啦。啱啱咧就食完呢個生煎包啦，咁呢個都食得幾飽，因為佢嗰個豆漿飲飲，咁我覺得幾好食啦，都可以去荃灣呢個文峰隔離嗰間生煎包試下。好，咁咧我哋啱就嚟到呢個荃灣海濱散下步啦。始終食飽飯咧係要消耗下啲熱量嘅。咁唔知道你哋中意去荃灣邊度食嘢啦？咁我哋有機會可以再去食下啲好嘢。咁另外咧都可以去呢個荃灣海旁跑下步。咁唔知道你哋中唔中意啦？咁今日就係咁多先，拜拜。